Hello，大家好啊大家好啊，又係我啦， ，Anna。係啦，好似好耐冇見大家咁啊，但係其實咧又唔係真係好耐啫喎，就係啱啱過咗個年咯，係咪啊？都唔止過個年嘅，都好似過咗有個零 Christmas 兩咯，個月啦。咁樣樣咯，係咪啊？係啦，咁啊，好啊，喂，今日咧有個 subject 喎，我哋好咧就係研究下咧身心靈界裏面咧一個好熟悉嘅名字就係希塔療愈啦。係咪真係咁樣好熟悉咧？我想問喎。其實咧聽就真係聽咗好多，嗯就做希塔去學希塔啦咁樣，我都聽咗好耐㗎啦，即係都有10年8年㗎啦咁。當真係啊係啊 OK，係啊， OK，即係都 hit 㗎喎，好身心靈界都你有冇試過希塔啊？你有冇玩過希塔啊？咁樣 OK，咁咧，但係咧就真係冇深入咁了解過，究竟希塔係咩咧？咁因為啲名字你知啦，希望個希跟住希塔咁，究竟即係好難去係啦 mix 埋一齊咁樣樣。 OK 啊，我哋今日咧就係阿 Rhoda 啦，咁佢係一個希塔嘅希臘治療嘅一個導師啦，係啦，佢仲會係教授啊，即係教授學生啊咁樣樣嘅，係啦，咁不如請佢講解最好啦。好，咁啊，講解希塔之前咧，我好 surprise 啊！你竟然同我講你10年前已經聽過希塔。希塔我都有聽過嘅，但係喺香港呢一個嘅環境裏邊咧，調翻轉頭係比較少人學嘅。直至到我諗係近呢幾年啦，就開始多啲人聽到希塔啦。之前如果你聽過希塔咧，可能佢哋喺台灣嗰邊聽到先嘅。哦，係啦，因為台灣身心靈都係好係啦，嗰度係真係好盛行嘅，係啦。因為喺希塔療愈啦，其實英文叫 Theta Healing 啦。OK，咁佢其實係一個美國嘅始創人啦，叫 Fiona Stable，佢係喺無意之中咁樣去聯繫翻呢一個嘅我哋叫創造者嘅能量啦，然之後下載咗成套希塔療愈裏邊嗰個嘅structure 啊，個架構啊落嚟嘅。咁喺希塔療愈當中咧，其實最主要咧係對應翻去揾翻信念。信念係啦，咁而透過揾到一啲嘅底層信念，而去作出一個改變。咁當然啦，你話哇信念好多嘢都講信念啦，OK？咁究竟呢個底層信念作出改變，信念點樣影響我哋？或者我哋講少少呢樣嘢先啦，OK？咁譬如啦，即係其實我呢段時間咧都出咗一紮 reels 嘅，喺即係 Facebook 啊、IG 啊咁我就喺度諗咗好耐，我應該拍啲咩題材先咧？咁啱就突然間就彈咗不如就拍信念啦。係啦，咁我又考翻你先，調翻轉頭啊 ，OK？因為你都上過我哋一堂啦，你都係催眠治療師啦，自己本身咁。信念你會點樣解釋啊？信念啊，我覺得咧，一個 newborn 啦，咁佢係一張白紙啦嚇，可能咧喺靈魂學嚟解釋咧，就係佢成日都帶住一啲嘢嚟到呢個世界。咁但係佢即係普通人咁睇，佢一個 newborn咁好多信念好多嘢咧，佢都係要經過佢嘅行啦，或者父母嘅教導啦，佢嘅經歷啦，嚟到衍生咗佢一啲嘅信念咁樣咯。咁而嗰個信念，如果係佢形成咗之後，而佢又真係信啊嘛，信念個念頭咧，咁都幾難搞㗎，根深蒂固啊。咁對於佢日後行走江湖啊，可喺人間遊走咧，江湖啊，人走江湖，咁都會係會有啲好深嘅影響，就好似一個人嘅性格咁咯。要更改咧，都係非容易嘅。OK，咁呢一個就係你對信念嘅睇法啦。更改非容易嘅，呢個係真嘅，因為信念即係大家如果有睇開我哋過去嘅節目啊，都明白到我哋即係做好多催眠治療啊嗰啲咁啦，都係講信念啦。信念就喺我哋嘅潛意識裏邊，就好似人哋有時有啲圖就係話嗰個冰山喺個面，海大個海面，跟住個底其實調翻就仲更加大啊嘛，係啦，即係出嚟嗰一角同埋個底層嗰個嘅 subconscious 啦、潛意識啦，裏邊係好大嘅。咁好多時候個信念咧，其實就喺晒裏邊。而呢一個信念咧，確實係會影響我哋每一日嘅可能行為啊、思想啊、模式。咁所以學你話齋啦，如果我唔知道原來我有呢一個信念影響緊我每一日嘅思想，每一日嘅處理唔同嘢嘅方式啊，或者我對某一啲事情嘅睇法嘅話咧，其實你就好似特定咗有一個嘅模式，因為你有呢一個信念牽引住呢個模式去睇。咁就係等同譬如 let's say 嗱，我
for 一個 example 去講啦，可能好多人去渴求一個愛，OK，但係可能過去有一啲嘅事情發生過，喺一個家庭嘅成長，你從來冇感受到愛嘅，又或者應該再咁講，如果一個家庭成長，我就當呢個家庭成長嘅時候，其實好多成日爭拗嘅，因為爸爸媽媽可能成日鬧交啊，或者可能以前都可能會我當有埋喐手啊，小朋友見到嘅時候，咁小朋友就可能覺得愛嘅一個嘅情景啦，原來係會有鬧交啦，會有可能有少少打者愛也，可能呢啲咁嘅嘢。咁呢個有機會咧就成為咗呢一個小朋友佢成長，即係佢嘅其中一個信念。當佢成長嘅時候咧，佢可能去 look for 一個愛情嘅時候咧，佢可能會 attract， 即係我哋叫做吸引咗啦一啲就係可能會用手啊，又或者可能會不停有用言語去傷害你啊嘅一啲嘅 partner 嚟到你嘅身邊。咁而呢一個咧就係喺底層喺潛意識一個信念咧，你唔知道原來存在嘅。咁所以希塔療癒咧，其實呢一個嘅療癒最主要其實係揾信念底層嘅信念。OK，當然佢額外都仲有好多其他嘅嘢，關於靈魂啊，關於唔同信念嘅層面啊，關於可能一啲嘅下載啊係發生㗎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可以話，如果一句去叫我解釋希塔療癒係咩嘅，你可以話呢一個模式特別係幫你去揾一啲底層嘅信念，去好快咁樣去改變佢、轉換佢。咁通常咧要揾起信念嘅時候啦，會係揾一啲點樣去界定呢個信念幾好喎，帶俾你好正面，或者話嗱你就係咁唔開心就係因為你有某些信念，咁有時揾起上嚟有冇得話我淨係要揾唔開心嘅啫，或者我淨係要揾我工作唔順利、愛情唔順利嘅信念係咩啊？咁有冇得特定咁去咁樣揾？Okay. 通常去揾一啲信念啦，我哋叫其實係扭曲嘅信念啦，應該係。咁呢一啲扭曲嘅信念，當然就未必係大眾認同認可嘅一啲信念嚟嘅。即係譬如你話我對愛嘅信念原來係打者愛呀呢一個句子，所以我覺得我要揾一個 partner 嘅時候，佢都要去打我先覺得，哎呀，係你打我痛，但係你打我就係因為愛我嘅啫咁。咁呢個一般人都會覺得哇呢個好扭曲喎，呢個信念唔應該有喎咁。咁若然係咁嘅話咧，咁其實如果可能個案嚟到，我唔知道點解我成日喺一段關係裏邊都成日會 attract 呢啲係啦，無限呢啲咁嘅，你都聽到有時會有呢一啲。有。咁原來就係我哋去揾，可能有機會原來佢就有呢一個嘅信念，打者愛也咁樣。咁呢一個就影響佢每一次咧去 attract 呢一啲人嚟啦。咁所以咧。你話好信念唔好信念有冇得去特定？我想因為啲咩原因咩嘅事情要揾絕對有嘅。咁好嘅信念其實我哋唔需要去改噶嘛。佢好嘅話，咁冇理由要改一個好嘅信念啦。除非呢個好嘅信念調翻轉頭，其實係帶俾你一啲唔好嘅嘢，係啦。咁但係如果一啲扭曲嘅信念㗎，你話打者愛也咁，雖然呢一個而家嘅現世社會覺得打者愛也係好唔啱嘅，但係可能。若干多年前我唔知啊，當然打人梗係唔啱啦，但係即係可能嗰陣時嘅社會個個都覺得係㗎啦，係咁㗎啦嘛，不嬲都係咁㗎啦咁。即係父權比較男尊女卑啊，即係呢啲不嬲都係咁多年代都係咁啦。或者我愛你，我就要遷就你、包容你啊咁樣樣。咁變相地咧，即係呢一啲如果嗰個社會啦，或者佢而家居住緊嘅社會覺得係嘅時候咧，咁佢未必會知道原來呢一個係扭曲嘅信念，或者你覺得我冇理由㗎，即係可能你一路成長覺得咩男尊女卑係應該嘅，咁可能一啲落後嘅國家咁樣，咁你覺得好似好理所當然，但係另外一個人睇，哇唔係喎，呢個唔應該係咁嘅喎 ，OK，咁我就當你喺呢一個不嬲，而家四周圍人都話男尊女卑係應該嘅，不嬲啦，咁幾百年都係咁噶啦咁。但係咧，你突然間有一刻覺得唔係喎，其實唔應該係男尊女卑，點解唔係應該平等嘅咩？男女都咁。咁但係如果四周圍嘅人都同人講唔係啊，我哋不嬲都係男尊女卑㗎啦，咁你會覺得好扭曲啊嘛。你覺得咁邊個人啱咧？究竟佢哋個所謂嘅男尊女卑啱啊，定我內心所覺得嘅男女應該平等係啱咧？咁所以如果你話一個信念，我哋揾到一個底層信念，我哋睇翻呢個信念嘅所謂嘅對與錯啦。OK，其實我哋係聯繫翻落去創造者嘅能量，去理解翻
創造者對呢件事情或者呢個信念嘅睇法咯。咁所以唔係你嘅角度，唔係我角度，而係創造者嘅角度。究竟呢一個嘅感覺，呢一個信念係應該係點嘅？哦，呢個好刷新我嘅認知。即刻 O 隊先有少少。係啦，因為我都有啲成日頭先一路你解釋，我都有諗咁佢邊個去定奪究竟呢個信念係啱定唔啱，適合咩唔同人咧？咁原來係創造者佢有自己有一套嘅理念咁樣樣。係啦，即係你可以話最高嘅角度啦。咁好得意喎！我又想問下阿 Rhoda 導師啦，係嘛？咁你又同人做過好多希塔療癒啊，或者即係見好多學生教好多啦。咁通常佢行入嚟咁一個乜嘢嘅人咧？佢通常會係譬如我行入嚟咁我都唔察覺我自己嘅信念係有咩問題㗎嘛？咁我就係咁我就同我做啦。咁跟住做下就揾下原來我咁多信念都錯㗎，唔怪得我成日咁啦。定係咧，我行入嚟，我真係有目的㗎。我就係唔知點解我成日同我個partner，我個老公嘅關係，點解會咁嘅咧？以前拍拖又係咁，而家揾到老公又係咁。點解我硬係就會中意呢啲人啊？咁我係有目的咁去揾啦。咁如果呢個咧就係我已經有個覺知喺度㗎喎。係啦。咁通常會係咩情況底下會入嚟我想做下希塔療癒，或者我想嘗試希塔究竟係咩嚟啊？咁樣咧？好多時係因為佢哋真係有一個問題所在嘅。咁佢哋嚟就係希望由呢一個問題去揾到點解有呢一啲嘅事情嘅發生。因為希塔咧，再去講深少少啦。OK，咁佢其實係會分咁信念啦，都有4個唔同嘅層面嘅。可以講話今世啦，我哋叫核心嘅層面啦。有講基因上嘅某一啲嘅信念啦。OK，咁亦都有講譬如我哋叫歷史層面啦，即係譬如可能前世啊，甚至乎一啲嘅集體意識，我哋都歸類為歷史層面啦。甚至乎靈魂自己本身嘅信念。OK，咁所以咧。一個問題嘅所在，其實未必淨係今世所發生嘅事情而導致到有呢個信念。有機會新年代我頭先所講嗰唔同層面都有機會有呢一個同樣地扭曲咗個信念嘅存在咯。咁所以希塔嘅深入度就係因為佢係 beyond 淨係講今世嘅一啲嘅信念咯。係啦。哇！咁呢個好好玩喎！突然之間好奇大增啊，係啦。因為咧人咧好多時就係自己有一啲信念，但係自己原來唔察覺嘅。我就係唔中意，唔知點解係咪啊？咁我揾下又幾好喎，解答到係咪啊？咁有時又唔知點解明明係知道唔啱嘅，明明知道係唔好嘅，但係成日又會咁樣做，咁呢個好矛盾。呢個矛盾會衍生好多唔開心啊，好多負面情緒啊咁。咁呢個好得意喎，即係就可以透過希塔療癒咧，咁就去揾下一啲答案啦。因為有時覺知好緊要嘛。係嘅。但係覺知咗之後咧，就冇啦。跟住係啦，跟住點搞咧？如果有咗覺知之後，然後咧就有希塔咧去到揾翻嗰個原因啊，咁樣咧，哇！咁我諗呢個係好快可以扭轉過嚟。即係頭先我講話好難，唔係即係好唔係容易嘅事去改變個信念。咁話呢個會係容易好多咯，順暢好多。即係出邊一般人當然，因為希塔療癒，如果你去睇，因為范恩娜其實出好多書嘅，好多都喺台灣翻譯咗中文版啦。OK，咁變相地咧，可能有啲人覺得哇，一睇菲利希好多 course 嘅，係啦，佢有好多唔同嘅課程嘅。OK，咁而我自己本身啦，即係作為個治療師同埋導師啦，希塔嘅導師啦，咁我都係 follow through 晒佢所有因為佢有唔同級別嘅，咁所以我都已經去到嗰個科學級別嘅導師嘅階級啦。咁但係咧，點解佢會拆到咁細分咧？因為都有啲學生哇，都係
希臘太細分啦，太細分到咧，真係好似永無止境咁去學。我都明白呢一個嘅想法嘅，但係亦都調翻轉頭咁講，因為希臘咧唔係淨止揾底層信念咁簡單，佢仲裏邊講好多關於一啲靈魂啊、唔同嘅我哋叫界啦，即係七界啦，OK。咁甚至乎可能佢每一個課程裏邊都突應翻一啲唔同嘅信念，或者一啲唔同嘅 theme 嘅，譬如 for example。我哋有個15日嘅 OK 15日嘅課程，佢叫Intuitive Anatomy， 專係講你身體唔同嘅器官嘅，因為原來器官當中都有佢自己嘅信念。OK， 又或者可能另外即係呢啲係再深入啲㗎啦。OK，可能再去讀上去嘅，佢有講disease and disorder 一啲危疾啊、疾病咁樣嘅。原來每一個危疾同疾病都有一個信念嘅。甚至乎可能講伴侶一啲專係講伴侶嘅，伴侶個關係當中又有佢自己嘅信念嘅，兩性關係。所以點解就係話佢細分，就係因為其實可以好多信念喺度。咁而呢一啲信念咧，佢就去即係個創辦人啦，去架構咗唔同嘅課程，嗰個 course。去對應翻一啲可能金錢上嘅信念啊、關係上嘅信念啊，可能係屋企上嘅信念啊，可能係疾病上嘅信念啊等等咯。哇！咁呢個真係好廣泛喎，同埋好豐富嘅內容，即係會係追住咁去 study 喎，咁樣啊。咁我又有個問題咧，好想問啦，就係頭先聽你一路解釋。咁樣關於信念啊，咁樣就喺度揾啊咁有少少咧，好似我嗰陣時學催眠咁樣喎。咁催眠都係瞓低啦，跟住進入狀態啦，咁樣跟住就慢慢去到問，咁你自己就會解答翻咁樣，都係去揾一啲嘢嘅。係咁兩者其實個分別喺邊咧？同埋會唔會聽你咁講，咁我學希塔得啦，我唔使學催眠啦，或者？我學咗催眠夠啦，我催眠都可以揾嘢咯，我點解仲要學希塔咧？咁樣兩者調翻轉係好唔同嘅，但係我又覺得兩者 hand in hand， 大家可以一齊去應用嘅，which 亦都係我有時都會兩者去應用嘅原因。咁喺催眠，大家都係催眠治療師啦，都係 OK。咁催眠係一個嘅session 裏邊，係個個案自己瞓低，我哋帶佢進入嗰個嘅希塔嘅狀態，即係嗰個狀態啦，去揾翻佢嘅底層嘅問題啊、信念啦，咁所以都係希塔即係催眠都係揾信念。OK，咁呢一個係個案自己嘅參與度係好高嘅，因為我哋係帶個個案入去嘛。係。但係希塔療癒調翻轉啦，除非你已經係上咗某程度嘅課堂啦，咁變咗你自己都係治療師，咁你就自己。希塔咧，如果係一個完全新嘅個案，佢冇上過呢啲堂嘅，唔係喺課堂當中做練習嘅話咧，佢入嚟其實佢未必會好容易去攞到嗰啲信息，依賴嘅係個治療師去攞信息多啲嘅，係啦。咁所以兩者好唔同。當然，咁當我哋作為希塔治療師或者導師，我哋一路讀上去，因為你練習嗰啲全部都係大家都係導師同治療師啊嘛。咁大家都會識得點樣可以入狀態去攞信息嘛。咁所以到時就會互動啲咯。但係如果一個新嘅個案嚟到咧，其實唔會好似催眠咁，佢已經有足夠嘅時間入到一個嘅狀態，自己攞信息，係好靠你作為治療師去幫佢去攞信息。係催眠要靠治療師，催眠定係希塔要靠治療師。希塔催眠就係治療師帶領個個案入到去，跟住之後佢可以自己攞翻啲答案。At least 呢個係我哋咁做啦，即係當然出邊都有啲係治療師都係催眠嘅，都係治療師講晒，咁個案唔需要做任何嘢，都有嘅，係啦。但係我哋喺呢度 centre 嘅都係個案自己經歷嘅為多啊嘛。係啊，咁我聽到咧就係其實兩者咧都係有啲相似嘅地方啦，係咪？係可能係啲運用喺個手法啊或者技巧上面，可能又會有少少分別啊咁樣。咁有冇話咁我學咗希塔先啊，我學咗催眠師啊，或者你要有催眠嘅基礎先至學希塔喎，咁樣有冇話分先後嘅咧？又其實冇話分先後嘅，因為兩者係一個好唔同嘅模式啦。OK。咁有啲人學希塔嘅，因為個治療師佢自己要攞信息，同創造者嘅聯繫要好緊密。
哦，咁你個信息係嚟自於創造者嘅，係啦。咁而係催眠咧，就係好靠個治療師佢自己可能一啲嘅理解啦，你自己一個方法帶到個人入呢個狀態啦。咁所以即係你好難好似有少少類似係青蘋果紅蘋果咁比咯，即係好似大家都揾信念啫，咁都係蘋果啊咁，但係青色可能酸啲，紅色可能甜啲咁，即係有少少呢一樣嘢喺裏邊。嗱，我咧自己咧我就未學希塔嘅，係啦，但係我將會學啦。咁我自己學咗催眠啦，咁我自己就而家咁樣睇咧，就係嗱，我雖然學咗催眠嘅喎，咁啊催眠有催眠嘅技巧啦，都會令到我有一定程度嘅認知啊，或者我嘅增長啊咁樣。咁但係希塔咧又好新奇喎，都可以又去學下，去睇下係咩嚟啊咁樣。我自己而家就係抱咗咁嘅心態咯，就唔會話學咗呢樣夠啦，唔使啦咁，因為又再 explore 下咯，我睇下希塔係咩嚟嘅咁啊。有時咧，我哋學埋好多唔同嘅技巧咧，其實咧我自己本人會覺得咧呢度攞啲用下，或者當個 patient 瞓喺度嘅時候，咁你就個 case 喺度咁時候，我嗰樣可以幫到佢，我又攞出嚟運用下，係咪啊？正確。所以學嘢嘅話咧，就真係冇話分邊樣先邊樣後，或者學咗呢樣就唔學嗰樣咁樣。同埋有時當你學完之後，你先知道自己喜歡邊一個模式去運用，或者適合自己去運用咁樣。即係有時我自己，譬如咧，當然我學咗好多嘅希塔啦，咁我會喜歡用希塔嘅，因為我覺得佢快。但係快之餘，如果對於個個案嚟講咧，我都會。有時我都會喜歡個個案真係眯埋眼去感受翻嘅，因為否則佢擘大眼望住同你講嘅，其實佢好多時喺意識層面同你去對答啊嘛。咁佢用意識層面嘅對答，無論你攞到咩信息俾佢，佢都覺得唔係，即係佢第一時間嘅意識層面就已經一嘢推開咗。但係可能佢眯埋眼深入去聯繫翻自己嘅時候，覺得可能我都真係確實有呢個問題喎。係啦，咁所以你話我嘅希塔齋希塔又不至於，你話我催眠係咪齋催眠又並不是咁樣咯。係嘅，的而且確係咁。咁我仲想問下啦，有冇啲咩嘢人係佢唔適合去做呢個療愈，或者你唔適合學字，你要點樣先？或者喺成個療愈過程裡面咧，會唔會有啲咩危險啊？有冇啲咩要特別注意咁樣？OK。其實每一個人都可以話係適合去學希塔療，除非你係完全係一入嚟就我唔相信有神嘅存在，我唔相信有創造者嘅存在，甚至乎我係無神論嘅。OK，咁當然如果你學，但係你要同我講下你無神論，咁我真係會問你，咁點解你會想學咧？係咪？即係一係有一啲嘢你自己好想處理，或者可能想幫身邊人去處理。OK，又或者如果你係純粹為學。希望去 challenge 一下係咪真係有存在咁 OK？咁當然如果你有呢一個我諗住 challenge 一下，咁我冇話去抗拒嘅。但係調翻轉頭，當你有呢個心態嘅時候，又未必你其實唔會開放自己真係去接收咯。啱嘅。咁所以因為希塔療愈其實9成9都係要聯繫翻創造者去做一個療愈啦，去做我哋所謂接收啦咁。咁至少如果你 open 有創造者去創造萬物嘅，或者一個我哋人類以外嘅一個能量去創造整個宇宙嘅，你相信嘅話，其實已經可以㗎啦。係啦 ，OK，yes， 係，起碼唔抗拒咯，係嘛？即係唔會你呢啲唔係㗎，我唔信㗎，咁起碼唔會咁咯。即係我哋有時學嘢又好，或者睇每一件事，我哋都抱一個開放啲嘅態度啦，係咪啊？咁學嘢咁又認知下咁樣咁嘅心態咧，咁就人人都適合啦，係咪？係啦，正確。咁咧，我知道咧，下個星期咧，我哋開 class 啊，即係我就報咗嘅，係。咁咧，下個星期嘅 class 咧，我就即係望過啦。咁為期3日嘅一個 class 啦。大致上分咗3日，咁個內容係點啊？咁樣樣。OK，因為佢希塔療愈嘅所有嘅課程咧，作為導師啦，都係要跟足個 headquarters 佢嘅模式去教導嘅。咁而佢唔同嘅課程咧係有唔同嘅日數，你可以去教呢一個嘅課程。咁所以你嚟緊上嗰個就我哋叫 basic 啦，即係初階啦，係啦。咁就真係成個希塔最入門嘅、最簡單嘅頭一個 course 嚟嘅。咁所以裏邊嘅內容我只可以話係多到
我都唔識得去解釋俾你，因為好多嘢對於好多人嚟講都係好新穎嘅，即係會教你，即係譬如好似嗰4個信念層面啊，可能教你點樣去我哋叫做肌肉測試啊，可能會教你7戒啊，點樣用一個好快嘅方式去同創造者嘅聯繫啊，知唔知道自己係咪真係聯繫咗創造者，定係聯繫咗其他地方啊？即係好多呢啲嘢其實喺個唔好話淨係喺個 basic 裏邊啦，其實一路學習落去都一路要 fine tune 自己咯，係啦。咁即係你可以話入門基礎嘅就係好似有一紮好表面嘅嘢俾你知道，俾你初試咩叫希塔咯。呢個就係個 basic。應該㗎，即係我哋好多時學嘢都係啦，根基啊、基礎要打得好，即係嗰個導向啊、正面啊，即係每一嘅嗰樣嘢都要做得好好，跟住先至慢慢 build up，咁先為一件美好完整嘅事情啊嘛。正確。咁咧，我聽啲師兄師姐講咧，就話完咗呢個 course 之後咧，一路再學上去啦。咁啊，久唔久又會有啲共修班。係。咁共修班又係咪必要，同埋個重要性又喺邊咧？咁其實點解會有共修咧？其實我之前一路冇搞嘅，係今年即係其實上年都知道要搞嘅，咁但係就時間即係唔許可啦。咁到今年真係唔得啦，真係要擺出嚟一齊共修啦。個原因係咧，希塔咧唔易學，係難升嘅。OK，咁如果你學完之後，你冇機會去練習嘅話咧，其實好快咧，你可能已經唔識得點樣去應用。咁點解？譬如我自己啦，喺過去學希塔嘅時候，我有 mentor 㗎，我真係跟咗一個英國嘅導師 mentor 咗我1年。嗰1年當中，我每個禮拜都去做希塔。係你去運用希塔定係你運用希塔同佢一齊 mentor 嗰啲學生啦，大家一齊 swap 去做希塔。咁我即係做足年幾啊，其實係咁，再加上中途不停去繼續去學啊，即係學習其他希塔嘅課程啦。咁但係咁所以咧，希塔可以對於我嚟講係可以嚟得好快。但係有一啲學生咧，佢就譬如可能佢都學咗某幾個唔同嘅希塔嘅課程啦，但係佢冇機會去練習啊。然之後佢哋都會 message 就我呢樣唔記得咗啦，嗰樣係點樣樣話？死啦！我而家好似就算聯繫，我都覺得自己未必成日上到去7戒喎。咁又點咧？咁好多呢啲嘢係啦，有時得，有時唔得咁樣樣係咪啊？咁當然即係喺課堂裏邊都會解釋點解有時得，點解有時唔得啊！即係呢啲都會慢慢去同你解釋，去分享翻我喺即係過去呢5年喺希塔嘅路程裏邊啦，咁所經歷嘅嘢啊等等啦。咁所以點解到而家要開翻共修？我覺得當你學咗嘅時候，但係如果你冇機會去 practice 翻練習翻，其實係好嘥嘅。係啊，尤其是即係尤其是譬如無論係即係我哋，所以我哋嚟緊會搞翻多啲希塔嘅，即係唔係希塔，搞翻多啲共修啊！無論係希塔啊，無論係催眠啊，無論係薩滿都好啦。因為呢啲全部都係你學完之後，你唔去應用嘅話，其實你唔記得咗點樣去應用。係啦。咁所以當你學完之後，咁你擺埋一邊，咁你學嚟做乜咧？到你用嗰時死啦，我又唔記得點用喎。咁不如 keep 住得閒就可能共修下呢樣，得閒就 practice 翻呢樣嘅時候，咁你會 keep 住就知有人去揾你Anna 我有問題啊，我應該點樣處理啊？咁你就OK，我知道點樣去處理你。啱啊，好好啊！嗱，我哋有時學埋好多嘢啦，咁啊幫自己呢個就一定㗎啦。咁啊都希望幫到身邊嘅人啊，或者屋企家庭成員啦，或者身邊嘅朋友啊，咁遇到問題嘅時候，大家可以研究下、切磋下咁樣。咁但係一丟失咗咧，就真係撒交唔翻出嚟啦，係咪啊？咁共修係好好嘅，同埋咧，我就覺得共修咧，其實大家同學仔咁啊一齊圍埋一齊，咁做一啲共修或者催眠又好，互相再催眠下咁都係一樣好美好嘅事情咯。同埋好多時候就係個共共修裏邊有啲咩問題，你哋可能之後出去即係試過啊、practice 過啊，跟住死啦！我點樣有咩解決方法啊？咁翻嚟大家可以分享翻，跟住我哋亦都可以俾翻個即係答案啊，或者指引你可以點樣去做啊嘛。Very good，呢個係一齊進步啊，一齊學習之餘仲一齊進步嘅關鍵啊。正確。好啊，咁啊好期待，我好期待下個星期嘅希塔啦。咁啊，如果大家都對於希塔都有啲好奇喎，想學下，想了解下咁樣，咁啊事不宜遲啦，快啲咧就可以揾我哋阿 Rhoda 導師咧，咁啊一齊去學習下啦。
啦，係啊。咁啊，今集我哋就咁上下先咯。係啊，咁啊，thank you Anna 係啊，訪問關於希臘嘅嘢。係啊，唔好咁講。咁啊，大家如果睇完條片咧，仲有啲咩額外問題啊咁樣樣咧，可以留個言嘅，係啦。咁我哋Rhoda 導師咧有時間咧，咁可以解答下大家啦，或者我哋開多集咯，又再講下大家研究下咯。學完之後又有啲咩得㗎？又分享下好嘛？好啊，好啊，好啊，好。多謝晒，多謝大家收睇下。再見。好，拜拜。拜拜。